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陳老師。唔知各位同學鍾唔鍾意睇書呢？陳老師就好鍾意啦。睇書呢，可以豐富我哋自己嘅內涵啦，充實我哋自己嘅生活，繼而再影響身邊嘅人。陳老師呢，咩書都鍾意睇嘅。而呢排呢，我喺圖書館發現咗一本好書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呢一本書就係1000個文字的故事啦。各位同學，你哋知唔知啊？我哋中國嘅文字呢，有成3000年歷史咁耐喎。而且呢，我哋中國嘅文字呢，仲有別於世界上好多地方嘅拼音文。我哋嘅文字呢，每一個字都有佢哋獨特嘅意思同埋來源嘅。就喺呢1000個文字的故事呢本書裏面呢，佢用咗彩色嘅圖畫，再加上有趣嘅文字，為我哋介紹咗一系列嘅中國字。就好似呢，我哋今日所寫嘅根字咁，就係源於呢古人嘅手巾仔。古人呢會用佢哋嘅手巾仔綁喺個頭度啦，又或者呢束喺上衣度，甚至乎呢繫喺腰間度。當古人呢將條手巾仔繫喺腰間度嘅時候呢，咁就會成為咗呢個根。可見呢，根字係一個象形文字嚟嘅。樹、彎、勾、豎就形成咗我哋今日所見嘅根字啦。我哋呢再睇下呢本書裏面呢，仲介紹咗好多同根字有關嘅字，就好似呢用手拎住條手巾仔，就會成為咗一個布字啦。將塊布呢摺起嚟，成為咗一個匹字。所以話啦，布、帶、匹呢3個字呢，都係由個根字演變出嚟嘅。各位同學，只要呢我哋細心咁樣觀察漢字字與字之間嘅關係同埋變化，好細心咁樣觀察到佢哋都有一定嘅規律，咁樣就好容易可以舉一反三，學習中文呢就可以事半功倍，一啲都唔難噶啦。拜拜。